好食咩？唔明白你點解覺得咁好食？超激嘅呢間天涯客板麵應該係板麵界嘅 O.G. 嚟嘅。我身邊好多 K.L. 長大嘅朋友，如果中意食板麵嘅話咧，呢個地方係佢哋個個禮拜朝聖嘅地方嚟嘅。就算唔係個個禮拜得閒諗到想食板麵嘅時候，佢唔介意難停車，佢唔介意個環境冇冷氣，佢唔介意個環境噏得，佢哋都係要嚟嘅。所以如果你嗰啲 class 啊，又唔可以熱啦，享受環境嗰啲咧，直接跳過啦嚇。因為晏啲嘅 fans 係多過你嘅。你睇下碗板麵其實好簡單嘅，冬菇豬肉。加埋天涯客板麵嘅靈魂炸葱，親切提醒你擠少少炸葱同埋擠多多炸葱係兩種唔同嘅風味嚟㗎嚇。開頭你可以輕手啲，真係中意你先落盡佢。不過最好加粒蛋啊，我覺得好食好多。點解你咁中意食佢板麵咧？由細食到大，啱口味啊！我次次我出親國翻嚟，我一定要食。唔係喎，但係你講佢嘅麵有咩特別？我覺得佢湯特別啦，因為佢有啲 sticky 啊。即係全部咯，加炸葱好正咯，我覺得。客家菜咁樣嘅咧。嗱，呢個 Andy 就係天涯客板麵嘅頭號 fans 嚟嘅。呢個唔係 fans 就繼續飲湯，一啖一啖咁飲，成碗飲晒啊！好食咩？唔好食你又食晒，湯都飲埋，自打嘴巴。哼！